蛇年祝大家蛇年行好運，身體健康，樣樣嘢都好嚇。咁我哋今集呢，就係有我哋嘅話題嘅。今集呢，就係講啦，就話原來呢，成為一個有錢人呢，佢係有共同嘅特質嘅。咁但係呢，就係好多人都會話，唔係先生要有個富貴命嘅咩？咁富貴命嘅人佢有咩特質？其實如果唔計條命，我哋呢，就係擁有呢啲特質。可唔可以咧令到自己咧更上一層樓咧？我哋今日咧就講啲好有益嘅嘢啦，係啦，就大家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咧能夠富貴啲啦，好冇？好。咁樣咧，首先咧就係、如果我哋攞一啲咧，而家大家嘅識得嘅有錢人成日攞佢嚟比咧，我覺得冇得比嘅，因為你哋一定係攞阿成哥啊，係咪啊？阿大佬啊，攞晒啲而家我哋出晒名嗰啲人咧嚟去比嘅，咁我覺得冇得比。咁喺我真實認識裏邊嘅人裏邊呢，我就揾咗30幾個人出嚟。咁呢30幾個人呢，第一佢身家一定係過咗億嘅。咁我唔知佢實質有幾多啊，但係呢，起碼佢手上面揸咗幾個物業已經過億啦，又冇揸銀行錢咁樣啦。一係呢就係做生意嘅，一係呢就專業人士啦。兩公婆呢都冇離到婚嘅，都係幸福快樂嘅。嗱，因為如果你講嗰啲佢係有錢咁，但係佢個屋企唔開心，咁就無謂講啊嘛，係咪？咁嗰啲咧都係冇離到婚嘅，或者係而家咧，即係或者佢係再婚都好啦。但係總之而家係幸福快樂啦，有太太咁樣，即係大家都好。咁當中咧呢一堆人裏邊咧，咁點解得30幾個咁少咧？係因為有啲佢可能係佢係有負債啦，有啲失敗啦，或者有啲係離咗婚啦咁。總之有種種呢啲嘢全部掟走晒。而家我係覺得最穩定、最富貴、覺得最幸福嘅，好冇？咁另外啦，喺呢30幾人裏邊呢，咁我因為識女仔朋友比較多啲啦，當然好多都係太太啦。有啲呢本身就係屋企環境唔差，有啲學歷好高，咁有啲呢亦都係佢係做演員，跟住嫁得好好嘅，係啦，當咗呢啲人。咁因為呢要保護證人嘅關係呢，所以全部人都係唔會公開名嘅。而男士方面呢，咁都不乏咧係有一啲有地位啦，或者係佢哋都係專業人士嘅人嘅。咁呢啲人咧係咩人咧？其實就係呢紮女仔個老公咯，係啦。咁佢哋就係有呢個特質啦咁。咁你唔好睇少呢幾廿個人啊，好難揾啊。因為我諗下咧，佢哋有一啲唔好運嘅嘢咧，我都剔走咗，係啦。咁我唔知道咧，大家對於有1000幾個電話嘅朋友嘅人咧，係多定少啦？咁因為我講咗話喺我認識嘅人裏邊咧，我就揀呢幾十個人出嚟咧，攞佢哋嘅共同點出嚟噶嘛。咁啊，我攞完呢啲共同點之後，我睇翻咧，其實社會上邊咧一啲咧比較有錢嘅人啦，我哋識人咧，佢都係有呢個共同點嘅喎，係啦，好得意啊！嗱，咁我就揞住我其他嘢啦，我淨係俾你睇我手機啦，聯絡人，咁我自己就係有1500幾人嘅，咁我就唔知多定少啊。因為我哋每個人嘅生活圈子唔同啦，喺我嘅世界裏邊咧，咁我其他啲人咧啲電話多過我喎，我啊唔係算係好多電話嘅人啦，係啦，咁我甚至乎我先生佢嘅手機嘅電話都係多過我嘅，咁我唔知啦。總之喺我喺呢啲人裏邊咧，我就揾到啊，其實佢哋嘅共通點嘅好處。咁啊，今日就同大家講富貴命啦。我多謝阿亮，我一路發喎，多謝晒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係咧有俾利是嘅，我都會個別咧再同你講貼身嘅祝福語嘅。阿良，我祝你家和萬事興，老婆聽聽話話，小朋友快高長大，讀書勁勁，仲有佢嗰啲音樂考試全部都過到關，好冇？係啦，唔使你頭痕。好，好啦，咁我哋咧今日咧講，首先咧我哋要講下咧，喂，多謝新娘。係啦，新娘又係俾咗利是嘅。咁新娘咧就係祝你係啦健康，身體健康，快快樂樂。請嗰啲新嘅妹妹唔好激親你。仲有阿 John Ho， 我都知你俾咗利是嘅。John Ho， 梗係靚仔啦，大晒啊嘛，祝你靚仔先。仲有邊個俾咗？我唔記得咗講咧，提翻我啊。係啦，仲有一個，但我真係唔記得咗啊。173講完咧好快啊，咁樣。係啦，提翻我係啊！你舉個手，我有俾啊咁樣，係啦，可能另外一途徑啦，咁提我啊。好啦，咁樣咧就係、或者173你聽到嘅話，你都提我啦。係啊，
我睇173先。喂，173有邊個俾咗利是咧？你快啲而家唔記得咗講嘅話俾我聽啊！我多謝空啦，係咪？喂，我驚我袋唔好。咁你呢個 AU 係咪澳洲錢啊？多謝你嗱，有見及此，一定係咩？樣靚身材正啦，祝你係咪啊？心心俾心心。最緊要咩？樣靚身材正啊！人見人愛，車見車載啊嘛，係咪？好緊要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咧，我哋開始我哋講我哋嘅澳洲人，咁澳洲就梗係最緊要係咩啊？澳洲代代平安有袋鼠啊嘛，係咪啊？賺啲錢咪代代平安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先講下女性先。喺我呢啲朋友裏邊咧，James，咁你就太差啦，太膚淺啦，咁樣係唔得㗎。下一句梗係咧，就係見到老闆見到啊，都一定係發大財啦，係咪先？下一句梗係人見人愛車見車載啊嘛，老闆見到你笑口常開啊，唔會鬧你啦，梗係咁噶嘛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啲咧，嗰啲結婚媒人婆嘅説話，我應該去講啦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打小人叫我去講，都應該好勁啊！再講埋英文日文版啊！好啦，唔好講笑住，我哋快啲講啦，有錢人特質。嗱，喺我揾到呢啲朋友圈裏邊咧，咁我發覺咧，我女性朋友比較多啲嘅，當中咧就係有幾款女仔，咁全部都係太太都嫁得非常之好嘅。咁佢哋咧有啲咧就你問有冇一啲佢係譬如係平民出身咧，嫁咗個老公好好啊，都有㗎。但係佢哋全部有呢種特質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講下啦。第一，佢哋係容易相處，唔講粗口，係啦，即係佢唔會我真係恭喜你嘅，係啦，佢係唔會嘅，係啦。咁所以你會見到係容易相處啦，感覺上咧嗰個樣咧係平易近人啲嘅，係啦。咁佢咧就係唔講粗口啊嚇，冇全部呢紮女仔咧一句粗口字都冇，平時都係講嘢咧都係唔會粗口嘅，係啦。咁你話會唔會講鹹濕嘢咧？都唔會喎，反而係我講鹹濕嘢，佢哋陰陰嘴笑，佢哋係明啦，好醒嘅，好聰明啊嘛。不過佢哋唔講啫嘛，但係咧你一講咧，佢哋就喺度狂笑咁樣啦。但係佢哋冇份講嘅，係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咧好好脾氣嘅。咁你話我頭先嗰個 point 咧，佢容易相處，我係話個樣啊，易近人啊嘛。但係佢本身咧係好好脾氣嘅，同埋咧。佢哋仲有咧，一定全部人都有嘅就係咩？好勤力，好勤力嘅喎，同埋會持家。咩叫會持家咧？多謝攝見 JoJo，你新加坡幣喎。好啦，有見及此，係啦，就會祝你呢個嘅，梗係呢個如意吉祥啦，平安快樂啦，最緊要咩？下下都抽到好籤啦，聽日求籤啊嘛，同大家好嘛？好。新加坡好天氣啊，又成日都係暖粒粒咁樣，係咪啊？着衫方便啊！好啦，我哋咧就繼續講啦。咁佢好持家係咩？好持家咧？持家咧就係逢係你見到佢咧，都係節日咧，佢會做足嘅。屋企啲嘢佢會顧㗎喎。咁仲有喎，佢哋仲有一樣嘢嘅係咩咧？佢哋一定識煮飯。嗱，唔使去煮㗎，未必一定識，唔使一定要去識煮㗎喎。但佢識，佢叫工人做，佢同工人一齊做。工人咧就係洗好晒啲嘢，備好晒啲料，買嘢都唔使去拎㗎其實，但係佢會去埋買，然後翻到嚟咧，佢就整好晒啲嘢，就坐喺度慢慢整，點都包下啲嘢，點都整下啲嘢，就然後咧就擺到靚靚咁樣咧，安排到靚靚咧，老公翻嚟啊，過節屋企人過節啊咁，嗱呢啲好持家㗎，好 feel 㗎，因為有個太太助陣咧，我老公翻到嚟咧屋企咧，哎呀我老婆準備咗同我過年啊！我啲仔女又點啊？我啲阿媽今日嚟啊！嗰啲全部咧都係有呢個特質嘅，即係會持家咯。所以佢哋會識煮嘢。佢嗰啲識煮嘢都係嗌工人做啊，咋或者係有啲請啲識嘢嘅人翻嚟做咁，但係佢就係會去學啊，會睇下，佢知道個 step 啊，知道要買乜啊咁樣咯，係啦，就會持家嘅。總之頭家佢成喺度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發覺有一樣嘢好得意嘅，呢一紮女仔。全部我同佢哋去街咧都係日頭啊，冇起我夜蒲。擠擠咧約親我咧都係日頭嘅。咁佢哋約我去邊咧？咁佢哋有陣時佢哋老公咧入咗啲乜會，有陣時咩美國會，又咩中國會，又邊度會咁樣啦。
有陣時馬會食嘢啦。咁就算我哋出去食嘢咧，咁佢哋咧都係去啲咧唔想咁逼人嘅地方嘅，係啦。咁可能有陣時我哋都會為咗方便起見咧，就佢哋啦唔逼人啦，咁可能喺酒店度食嘢啦，又或者咧咁，但係咧亦都有一啲太太咧，佢係好耐冇食過一啲魚蛋燒賣嗰啲咧，咁我試過咧，就係佢個司機揸車，咁我上佢嘅七人車咧，我就教佢喂，落旺角，我帶你食肥姐，跟住咧肥媽定肥姐，肥媽定肥姐係，跟住我落去，你唔好去買，我去買，跟住翻嚟車度食，我好記得嘅。因為咧佢唔知食生腸墨魚嗰啲咧，就有甜醬有豉油有醬滴咗落佢條裙度，跟住我跟住佢話好彩咧，就係而家即係食完嘢佢走啦，咁樣唔緊要啦，翻去洗啦，咁樣好開心咁樣係啦。但係咧個個咧都係人口出嚟嘅，咁即係話嗰啲夜晚蒲嗰啲咧就唔見㗎啦，冇㗎啦，呢啲人全部都冇，全部都係屋企安心嘅。OK， 好啦，另外一個 point 咧就係咩咧？大部分咧係有大學畢業嘅。我呢一個咧，本來我唔想寫落去嘅，但係當中我突然間醒起咧，有一兩個咧 friend 底啊，咁啊都嫁得幾好咧。嗰個女仔咧，我印象佢成日低低能能咁啊嘛，以前做朋友嘅時候。但唔係喎，突然間醒翻，唔係，其實佢哋係有大學畢業嘅，佢哋都係有大學畢業嘅。咁即係話簡單嚟講咧，呢一樣嘢就有少少同佢哋嘅，我諗係同佢哋嘅溝通啊，要同丈夫傾偈啊，就好重要啦。咁佢哋都有少少嘅學識啊。咁啊大部分人啦，就係有大學畢業嘅。咁有一兩個我冇 confirm，因為我冇問，所以我就唔係好清楚。咁當佢冇啦嚇。咁但係我記得隱約咧，記得唔係喎，全部都大學畢業，好多都係啦。好啦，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個個有司機嘅，點都有部車，但係個個有司機，佢就算係個老公用咗，個司機唔用咧，咁佢自己揸部車啦。但係即係有車牌同埋有司機嘅，係啦。咁個個都係有呢樣嘢啦。咁即係代表咁佢丈夫都係有能力 OK。好啦，仲有下一個 point 啦。呢個 point 咧就係個個都有生仔喎。咁係極少部分係冇生到。咁冇生到小朋友咧，係有某啲原因嘅。第一就係兩個年輕，兩個仲覺得想再拼勁一下，仲好年輕，就想去旅行，好多嘢想做。亦都有好少部分咧，佢係咩咧？佢哋係第二次結婚，兩個都係第二次結婚。咁佢哋嘅原配或者之前嗰個咧係生咗小朋友，所以佢哋就唔係好急要小朋友。咁但係其他咧，唔係呢兩個原因嘅咧，其實全部都有生小朋友㗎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好深入嘅嘢咧，我哋係留翻會員時先講啦。我一講多啲 point 俾你聽啦。好啦，第七啦，係啦，另外一點咧就我話全部都係日頭約我去街㗎啦。咁我哋去啲班咧，興趣班又好，咩班都好咧，插花啊、開心嘅班都好咧，全部都日頭做啊。我又做咗曲奇，又做咗蛋糕，又插個花，又畫個畫，咁好多全部都日頭嚟嘅，冇夜晚班嘅。OK， 好啦。另外一個 point 啊，就係大部分嘅太太咧外表都捐好嘅。嗱，有愛心，會打扮。你話係咪咁？係咪個個演員靚女？唔係，不過咧佢哋出嚟都乾淨整齊，同埋對自己咧都係有要求嚴格嘅。唔會話即係暴飲暴食嘅。佢哋全部都對自己係好嚴格嘅，冇放棄自己啊。同埋咧，佢全部都係好開朗嘅人嚟嘅，即係會笑啊，好容易相處啊嘛，會笑啊，好開朗嘅人嚟嘅，係啦。所以個情緒好穩定嘅呢一集。好啦。呢一個咧就係我所講咧，所有咧呢一紮咧，我哋覺得咧過得好幸福嘅女士咧有嘅特質。好啦，呢啲係我真實識嘅朋友啦，咁我唔開名邊個啦。咁總之佢哋嘅佢或者係佢嘅丈夫啦，佢哋大家咧都必定係會呢一紮我講得出呢紮人一定係我冇數啊，應該過億身家啦，起碼，因為咧我人哋幾多錢我冇問噶嘛。不過佢哋有啲物業喺邊度咧？咁我大概知咧，咁嗰計翻咧，咁佢哋都係有呢個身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到啦男士啦，咁呢啲咁我哋先睇下咧，現在嘅有錢人嘅太太有冇呢啲特質先？咁啊，千億新抱徐子淇有冇呢啲特質啊？有喎，真係有喎，係嘛？好啦，我哋睇下
你哋諗下而家啲譬如有錢人嘅太太咧，佢有冇呢啲特質嘅？大部分都係有啊，係啦，咁所以咧係值得大家參考下。譬如陳慧琳啊，佢就算係千金小姐，咁佢嫁得都唔錯咧，咁佢自己又係女明星咧，其實佢都有呢個特質嘅，係啦，有愛心，會打扮，出街大方得體，有大學畢業啊嘛，係咪？咁佢易相處啦，又唔會講粗口啦，好脾氣啦，好勤力啦，又會持家啦，有生小朋友啦，大學畢業啦，咁其實佢係有晒喎，係咪啊？都係有㗎 ，OK。好啦，我哋講係有錢嘅男士咯喎，有錢嘅男士我哋有錢人啦，男士啦，咁係會點咧？第一有講粗口，但係當中有斯文人嘅，但係咧當佢哋咧啲男士圍埋一堆傾嘢嘅時候咧，係都會有講粗口同埋有講鹹濕嘢。係咪好搞笑？即係同女仔嗰方面相反咗啦，係啦。第二點都係高學歷嘅，咁但係當中裏邊高學歷咧並唔係全部都係靠佢自己讀書讀翻嚟嘅，有啲咧可能係佢因為發財立品，即係佢有錢人之後咧做好多嘅捐款捐獻咧，咁有香港頒一啲獎俾佢，或者啲大學頒一啲學位俾佢啦，即係話佢博士咁樣，所以佢無啦啦就變咗係有一個好高嘅學歷。咁所以呢部分人咧，大部分人咧都係高學歷嘅，係啦，有某啲人嘅學歷係發財立品翻嚟嘅，咁但係我而家所講呢一陣喺我呢幾十個朋友裏邊咧，全部都係冇黑社會背景嘅，即係全部都係正常啊 ，OK， 即係我哋覺得佢冇一個風險先啦，係啦。咁第三點啦，另外一點啦就係咩？點都同政府有少少關聯嘅。譬如係咩咧？譬如專業資格嘅醫生、律師，咁你律師你要上 court 或者要做一啲法律文件嘅，咁係咪同政府有關聯啊？咁你做醫生，你知道佢讀完醫出嚟，最初可能係會喺政府醫院度工作一段時間啦，咁所以變咗佢都係會同政府有關聯嘅。咁好啦，咁佢做生意或者其他咁佢上到某一個級數咧，咁因為政府可能會頒一啲佢以前曾經攞過嘅一啲嘅嗰啲獎項啊，或者係會頒一啲咧咩爵士啊分銜俾佢哋咧，咁所以佢點都係感覺上係同政府有啲關聯嘅，係啦，都掛住啲分銜啊勳章咁樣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佢哋都係比較成功嘅人士啦。OK， 第四，好多女飛埋嚟，超多女飛埋去嘅喎。咁尤其是喺職場上邊啦，咁你要記住啦，我本身。嗱，咁因為我本身係同佢哋啲太太係好朋友 friend 啲噶嘛，咁所以變咗咧就聽話就發覺佢哋啲特點咧都係好多女飛埋去嘅 ，OK。好啦，另一個特點就係有車有司機啦，呢個就係頭先同佢嘅太太都係一樣啦。咁佢哋點解會話有車有司機咧？即係佢哋日頭翻工嘅時候多數都係司機嘅，咁佢哋夜晚要用車或者有陣時司機放假佢哋自己揸車，咁佢哋都係唔會搭公共交通工具嘅。咁即係代表喺佢哋嘅生活上邊咧，時間就係金錢啊！佢哋咧會舒適咁樣咧去上班，喺個車度可能係睇下報紙啊、時事，準備啲工作嘅嘢，或者係休息一下。咁佢哋都係唔會希望自己咧係搭公車嘅咁樣。呢一點好重要，因為有陣時啲女仔出去識男仔咧，係啦，咁佢哋都要睇下有冇呢啲點啦。OK， 係啦，有好多女仔如果未嫁嘅，想知道個男仔係咪假嘅咧，咁就知道呢樣嘢啦。好啦，咁就係咧，另一點啦，就係有經常去食飯嘅地點，啲乜會或者佢哋嘅飯堂啊。嗱，舉個例子，想當年大樓就好出名去嗰個有間餐廳嘅，係咪？成日記者福臨門啊嘛，記者影到佢噶嘛，係咪？咁譬如有啲人咧，佢就會突然間咩會，咁我識得有一個女仔，佢個老公就成日去馬會嘅，係啦，即係佢哋總會有咧，我發覺佢哋總係咧去慣嗰個地方咧，就係嗰個地方啊，好鬼悶嘅，乜會，佢哋同埋佢哋咧好多嗰啲咧同學嘅犯罪嘅。點解咧？我講過啦，佢哋當中啲人裏面好多都係高學歷噶嘛，咁佢哋都係想當年咧香港邊間名校出嚟嘅。咁佢哋咧嗱，你諗下佢由可能係中學開始啦，咩拔萃啊、黃仁啊啦，去到大學又港大又邊間咁樣啦，所以佢哋勁多咧嗰啲同學聚會嘅。咁大家有陣時咧呢個同學搞就去佢個會，嗰個同學搞去嗰個會，咁就係成日都乜會食飯，同埋成日好多呢啲咧同學嘅犯罪啦。好啦，另外一個下一點，上流社會嘅人脈圈咧極強嘅。
同埋咧，你會發覺佢哋咧來來去去咧，都會係嗰一班佢哋係嗰一輩嗰一班人嘅。總之佢哋上流社會嘅人物嘅圈係好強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一啲咧比較上流社會啲低調嘅人物，而佢哋都識咧，咁即係代表佢哋真係強到咧，就係話唔係好出嚟見人嘅，佢哋都會識啦。我舉個例子啊，嗱，呢個因為講係男仔啦，但係我講個女仔例子啦。啱啱最強嘅話題啦，五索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五索嘅男朋友，咁佢個太太姓孔嗰一位啦，阿馬太啦，就係千金小姐啦，上流社會圈人物極強啦。咁佢出街有一次出街俾人影到佢係同陳寶珠珠姐係佢嘅。寶珠姐係佢嘅朋友嚟㗎嘛，咁佢亦都係嗰張相咧，都係出席公開場合咧，都係好大方得體嘅。嗱，都有晒以上嘅點，同埋佢嘅朋友圈咧都係上流社會圈啦。OK，咁正常啦，係咪咁嘅人？咁嘅人物，咁就係嗰邊嘅圈子啦。OK，好啦，第八啦，呢一點咧，男女都有嘅，就係都係好勤力。所以你即使睇到阿馬太咧，佢個丈夫都已經係銀行家啦，咁但係佢都係醫生嚟㗎嘛，係咪？即係其實呢個圈子裏邊嘅人咧，全部都係好勤力嘅。好啦，第九啦，男士同女士相反，通常唔識打扮，冇乜靚仔嘅。嗱，我唔知呢一點咧會唔會想揼我？你會發覺咧係啦，呢一紮仔咧就唔係好識打扮，就冇乜靚仔。咁因為唔識打扮，咁會點啊？唔識打扮咧，所以點解啲名牌林立啦？嗱，呢度咧 LV、Hermes。Cartier 嗰邊 Chanel 嚟緊呢度新開，我隔離呢度就 Tiffany 啦。咁樣咧係啦，佢哋 shopping 都喺呢度㗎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咁佢唔識打扮啊嘛。咁我買啲牌子，咁嗰啲 SA 教我點着點襯，咁我又襯好晒，又見得人，咁咪搞掂咯，搞掂餐蛋麵咯，係咪？所以點解咧？阿大佬嗰次話咩 Hermes 買咗幾十條西褲，係啦。咁因為我係買死呢個牌子，咪唔會自己襯衰咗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但係咧就係冇乜靚仔呢句我收翻嘅。咁當中有啲咧就唔可以叫靚仔，就好型仔啦。兜一兜先，係啦。咁因為我記得咧有一個我其中有一個 friend 咧，佢個丈夫咧就都 OK 嘅外形，好多人飛埋去。係啦，咁當然啦呢啲嘢咧，咁我全部都唔會開名，不公開名啦。咁但係我都講共同點啦，同埋哋有咩特質啦。如果你哋咧學得到就學啦。咁佢哋咧。就我而家馬上進入我哋會員時段咧，我哋再將呢啲 point 咧再拆解細啲嘅人物。咁當中裏邊咧，你哋有冇佢哋嘅特點咧？學唔學到嘢咧？嗱，未嫁嘅你哋咧就，或者未娶老婆嘅你哋咧，或者更上一層樓嘅你哋都記得學啦。OK，咁啊馬上進入會員時段。如果你而家聽得好開心嘅話咧，歡迎你加入我哋嘅靈異村。係啦，今日係我哋叫發財村先。係啦，我哋今日咧係發大財嘅蛇年行好運嘅村。咁你就係歡迎加入，可以 join 我哋嘅直播，一齊有傾有講咧，就係我哋嘅直播啦，耶！會員時段啦，記得俾 like 訂同 share 我個頻道。好啦，我哋會員時段見。